大家好，今日我要講我要換嗰張新嘅電腦台，就係呢個咧，就係我叫人哋幫我喺台灣代購嗰度買返嚟。咁咧，因為咧呢張電腦台呢個碌碌嗰度就爛咗，所以咧我就去宜家家私嗰度買張新嘅電腦台。咁樣你會見到呢個櫃係冇大櫃嘅，所以我比較鍾意呢啲櫃多啲。都用咗好多年，都有少少感情。呢個電腦呢個櫃筒就唔止冧過一次啦，冧咗2次，所以先要換個新嘅電腦台。咁星期六我再影畀大家睇。好，係咁先。咁咧喺 IKEA 個新電腦台已經到咗啦。咁咧就呢度有個較手柄啦，就可以較咁樣較高較低啦。係咁就呢度有個櫃筒啦，可以收納咯，收納下啲嘢方便啲咯。咁咧1932叫師傅裝埋同埋送貨啦。咁呢個電腦台就長度就長咗10cm，闊就闊咗12cm 啦，咁樣啦。就都起碼大張咗少少，放得多少少嘢喺個櫃筒度啊，咁樣都幾好啊，就係咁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YouTube，多謝。